我哋第二個遊戲咧叫做元旦模仿大賽，咁啊要畫鬼腳嘅。咁我哋咧不過先請3位嘅 fans 出嚟咧，同我哋一齊玩先啊！冇錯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我哋畫咗個鬼腳之後咧，我哋就會知道個題目噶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其中一組嗱，舉個例啦，我哋當係 Alfred 嗰組啦，你哋做先。係。你哋當你即係知道咗個題目係要扮啲咩嘅時候咧，咁你哋就會做嗰個動作。哦。然之後咧，另外嗰兩組咧就要模仿翻佢哋做嘅嘢，睇下模仿得似唔似啦。即係我同佢哋一齊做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好。嗱，我哋就咁啦，我哋就 Alfred 先啦。好，你哋呢組你哋畫一個鬼腳先。識唔識畫鬼腳啊？唔識啊？唔識啊？你揀一個咩啊？係啦，等 Alfred 你俾人睇下啲字先啦。係啦，嗱，有6個嘅，睇你抽到啲乜嘢。A B C D E F， 你揀邊個？你應該捉住人哋嘅隻手畫。D 啊 ，D 咧就係呢度咁啦，跟住咁啦，跟住咁嘅，係呢一個。接吻語。好，要做接吻語嘅。其實咩叫接吻語啊？頭先後台都想問。嗱，我就唔係好清楚啦，用你哋嘅方式去做一個接吻語啦。以我印象咧，接吻語好似咁樣嘅。跟住咁樣咧，啄下咧，好似接緊吻咁樣㗎啦，係咪啊？有啊，即係我孤陋寡聞啦，我所識嘅接吻語係咁咯，好似真係唔係用嘴嘅，係啦，好似唔係咁嘅，喂，好似到你哋咯喎，係啦，嗱佢哋嗰組做咗啦，到你哋呢兩組啦，咁啊我哋就嗱 Jenny 呢組做先啦，不如好唔好啊？好，我哋做翻接吻語啊，係啦，冇錯。係啦，有個嘴嘅。喂，你話有個嘴嘅？係啦。咪有個嘴咯。你個嘴生喺嗰度嘅咩？係啊，呢個都係一個嘴嚟㗎。好啦，都嘴咗幾耐㗎，其實都啊。好啦。OK， 好，咁啊睇下 Fred 嗰組咧，就演繹呢個接吻語啊，演繹成點啦？個配音好好。係嗰個地鐵就嚟閂門嗰個。嗱好啦，我哋今次咧，我哋試下咁樣，我哋抽到嗰組咧，到譬如你 Jenny 咁啦，你哋就我哋唔好話俾人聽，你哋做啲乜嘢，係啦，你哋自己知道啦，等佢哋嗰兩組去模仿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嗱係啦，你哋好睇好啦，你哋嗰兩組就唔準睇嘅，咁你哋畫個鬼腳先，唔該 Jenny。你支筆你先。好，唔該，你揀邊個？我幫你偷偷地睇啊 ，B 啊，好，睇下有冇接吻語呢個難度更高嘅。再過嚟，係啦，啱啦。好，咁你係冇錯。哇！好嘢嚟啊，馬 Jenny。我哋需要少少道具嘅。好，任揀道具有嘅呢度，係。你見唔見到㗎？你識做㗎嘛？唔識啊？咁啊 ，Jenny 你幫我手啦，睇下啦，係啦。我哋。哇！咦，需要一頂帽喎。需要頂帽嘅。係。好似 Alfred 咁嘅。係。係啦。係會係做咩咧？嗱，我都唔知嘅。想俾啲音樂俾你啊！撳住頂帽嘅，跟住隻腳要趌起嘅。咦，我估到啲啦，應該係一個巨星嚟嘅。跟住係啦，冇錯。跟住咧就跌喎，小心啊！呢個聲。隻手咧要擺喺中間，好似踢緊呢個12碼嘅時候要護住嘅。佢似做人牆多啲喎，好似呢個動作打側啲嗰啲喎。係啦，打側。有啲尷尬喎。我覺得佢似急尿多啲喎。你似急尿或者肚痛。轉身。唔係好大風。係啦，係啦啊！唔係要趌起個腳尖。趌起個腳尖啫係嘛？腳踭係啊 ，sorry。好。1、2、3，咁樣。唔該曬呢位急尿嘅朋友啊！好啊！我哋到阿 Fred 呢組頭痛，我記得阿 Fred 都有少少，係啦。演繹翻嗱，唔知係咩啊？我唔知佢扮緊咩啊！但係你要扮翻佢哋扮嘅嘢啦，係啦。你做翻佢頭先。冇錯，需唔需要道具？道具啊！好。專業啊 ，Fred。揾翻你襯翻呢套衫嘅。係啊。冇錯。Oh yeah！ 咦，另一種味道喎，洗脫咗急尿嗰種味道，有另一種好有巨星嘅味道啊 ！Rock 咗，Alfred 就到你哋呢組演繹啦。嗱，我哋已經為咗啲遊戲自備咗啦，咁你自己嚟啦。你有冇啲咩招牌嘅耍家動作啊？哇 ，moonwalk 添啊！又試下睇下點樣，一齊 moon 咗喎。我哋打側。你哋自創咯，我哋咁樣向呢邊，1、2、3，你真係得嘅喎，似唔似啊？
都有食過少啲野粥嘅。OK 喎，真係係咯，食過野粥喎。大家都估到係邊個？係啦，相信大家都估到係邊個啦，做得唔錯㗎，係咪？就係 Michael Jordan 同 Michael Jackson。MJ 係急尿嘅 MJ，我哋演繹嘅係。好啦，跟住最後啊，到 Fred 呢組，你哋畫鬼腳啦，麻煩你哋。係。今次又會係咩咧？我哋睇睇先啊。係咪得人望啊？我哋？係啊，唔好話啦，係。OK。咦？但係偷望喎嚇嗰邊。唔係，佢未畫完啊，仲有一 OK， 好。睇下呢組，睇下 Fred 你需唔需要道具啦？你覺得需唔需要道具咧？有道具幫到你嘛？咦？棍喎，係啦。我行開少少先。唔好咁樣對你啲歌迷啦。係。我係驚嘅。哇！得曬喎！咦？堅嘅位。OK 啊！你都要做下喎。阿 Fred 小心啲啊！大家小心下。你知㗎啦，有時啲嘢好難講嘅。做咗㗎啦，喺不知不覺間已經做咗咯，好犀利。都好好啊。好嗱，咁啊 ，Jenny 你呢組啦，嗱演繹翻、模仿翻佢哋。我硬係驚你支棍飛，你好似係 Michael Jackson 玩呢個雙節棍，係啦，我第一次見，仲要急尿嘅，係急尿嘅，仲係啦，夾唔到嘅，係啦 ，Jenny 都試下，你笑得開心，你唔好笑得開心，你都要試下，係。哇，小心啲啊你！我冇手接啊，因為我想夾住佢得㗎啦，嘗試用係啦。哦。係啦，不如好有型咁樣，緊張都明晒啊，表現到個味道啊！我交俾你啊，嚟啊，唔好打到我就得㗎啦。咦，你行前啲啊，去啦，係啦，你去遠啲可以係啊。嚟，盡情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，好啊！哇！咦，呢個係最有台型嘅一個。每次都係啦，每次都加多一兩下俾我哋嘅。你嚟啦，係。都係咁嘅啫喎。可以唔似咁嘅。仲有啲咩咧？俾啲誠意先得㗎，係啊。仲有可以踢三腳㗎嘛？OK 啦，OK 啊，呢個 OK 收貨，都夾得住。收貨啊，應該。好。咁我覺得應該就嗱，suppose 要分勝負嘅，不過大家都差唔多，OK 啦，表現到。我覺得佢哋嗰組最好咯。係咪啊？急尿嘅 Michael Jackson 去玩雙節棍喎，邊有得輸啊？係啦，好，我哋呢個時候都有獎品俾佢哋嘅，係咪？我哋 Alfred 頒獎啦，你嗱，既然你認為最好嗰個，贏咗個係啦，冇錯。恭喜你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，係啦。好，其他每組都有獎品。好，我哋影咗相先啦，好嘛？都同3位嘅朋友啊，係勝負唔重要嘅，最緊要大家開心啫啊！咁啊，大家準備咯喎，我哋咧陣間仲有大概10零分鐘到咧，到時咧我哋大幕咧就會一齊咧係出現啲數字同我哋倒數噶啦嚇。好，唔該晒3位嘅朋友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咁呢個時候咧 ，Jenny 同阿 Fred 咧可以稍為休息下先，因為我哋又要將個台交俾許廷鏗。係。咁啊，送俾大家。